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教大家一個我啲小朋友去親啲餐廳咧都好中意嗌，又或者係佢哋只會嗌啦嘅一個餸菜，就係炸魚薯條啦。莫講話小朋友啊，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間唔中咧我都要嗌一份嚟吔下㗎。不過咧，與其出去嗌咧，不如自己做啦。咁啊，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英國人咧一個炸魚薯條嘅做法啦嚇。咁有可能會 surprise 你咧，原來咧啲步驟咧都唔係少㗎噃。唔好驚，唔好驚，好好食嘅，整咗出嚟之後 ，OK， 即刻開始。好，第一樣要講嘅咧就係啲魚啦，打開先。嗱，我哋今次咧就係用咗一啲鱈魚 cod 嘅。咁其實咧喺英國咧鱈魚去做呢一個炸魚薯條咧就係最普遍㗎啦。又或者咧你可以用呢一個 haddock 啦，但係香港咧就難買啲嘅 haddock。咁啊，我哋用翻咧 cod 咧鱈魚咧就較為容易啲㗎啦。我呢個咧都係啲大型連鎖超級市場度買嘅。咁呢個咧我就覺得好啱去做呢一個 fish and chips 嘅，因為成條咧可以就咁攞去炸咧，非常之方便㗎嚇。咁啊當然整呢一個粟米魚焗魚飯啊，咁咪用呢一個cod 鱈魚做咧就係好好食嘅。咁啊用 cod 點解會好啲咧？就係因為咧嗰個油分會多啲，咁啊炸完之後咬落去咧，你就會好 juicy 啊，覺得非常之好味㗎嚇。咁所以咧鱈魚 cod 咧就係傳統英國咧最普遍用嘅炸魚薯條嘅魚啦嚇。OK 好啦，嗱我哋咧超級市場買咗呢個雪藏嘅鱈魚之後咧，我哋要將佢解凍啦。咁啊當然最好嘅解凍方法就係放翻喺一個4度嘅雪櫃過夜，咁然後咧先至咧叫做正式 official 嘅解凍嘅，唔好浸水啊嚇，盡量唔好浸水，因為好容易滋生細菌㗎。咁我哋解凍之後咧，我哋仲要咧索乾啲水㗎噃，索完乾啲水之後咧，冚住張紙放翻落雪櫃。啊講你唔信，其實咧做呢個英國炸魚薯條咧一個好緊要嘅步驟咧，就係要將啲嘢雪啊 ，OK？呢一個魚咧，我哋解凍咗之後，索乾晒啲水，我哋要將佢放翻落雪櫃 ，OK？ 跟住咧，我哋就做個炸漿咧，整完之後又要放翻落雪櫃。我哋做嗰個薯條咧，整咗個步驟之後咧，又要放翻落雪櫃㗎。放晒落雪櫃之後，當你要炸嘅時候咧，先至攞出嚟即刻炸，咁樣㗎喎。好啦，將個魚咧放翻入雪櫃啦噃，而家就做嗰個炸漿啦。呢一個咧就係 all-purpose flour 中筋麵粉。好，咁啊介紹埋啲材料啦，鹽、baking powder， 目的咧就係將嗰個炸漿咧炸出嚟之後咧蓬鬆啲啊嚇。少少白胡椒粉。嗱，我知道咧英國傳統咧就係用呢一個黑胡椒㗎嚇，咁啊但係我又覺得黑胡椒咧有陣時你食到有一粒黑色嘢咧，係你話俾人聽你落咗胡椒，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太好睇咁啊，所以咧我今次係選擇用白胡椒粉嘅嚇。首先我哋咧就將啲乾嘅材料咧撈埋晒佢先，鹽啦、baking powder 啦、白胡椒粉。咁你可以用一個發蛋器啦，或者叉咧將佢攪勻嘅。跟住咧就係一個好重要，亦都係好傳統嘅英國炸魚薯條嘅材料咯噃。嘣，就係黑啤啦！呢一個黑啤咧，唔知點解我見親咧老一輩嘅可能知道我講咩啊嚇，我就會諗起阿 Jelly， 你都係諗起係嘛？我就會諗起咧林子祥嘅個廣告實在太深入民心啦嚇。Anyway。咁我哋咧就要攞個量杯，哇正啊！最緊要咧係凍嘅嚇，咁我哋就倒我哋需要嘅份量落去。倒完黑啤之後，我哋咧就要倒呢一個梳打水啦。OK， 咁啊，假如咧你冇呢一個梳打水咧都唔緊要，你可以用嗰啲有氣嘅水，唔係汽水啊，有氣嘅水去做都得嘅。OK， 好，咁我繼續咯喎。好，咁我哋咧。倒落去啦，輕輕攪一攪先，記住咧分2次攪，因為呢啲粉咧唔會勻勻㗎嚇。OK， 攪到佢勻勻之後咧，我哋就要將佢放翻落雪櫃，臨炸之前咧先至攞出嚟。OK， 呢個係好緊要嘅步驟嚟嘅嚇。放落雪櫃先。
爭啲唔記得同大家分享翻咧，點解我咁着重於呢一個粉漿一定要凍咧？因為如果個粉漿係凍嘅話咧，當你去炸嘅時候咧，嗰個油咧唔會咁容易俾嗰個粉漿吸收㗎。咁啊，於是乎咧，嗰個粉漿咧就會更加脆啦。因為如果你個粉漿係room temperature 室溫嘅，又或者呢啲油唔夠熱嘅話咧，佢咧就特別容易咧將嗰啲油吸收晒落嗰個粉漿度。咁所以食落去咧，你就會覺得一咬落去，哇！點解咧成陣油咧滲落你個嘴嗰度咧？你就知發生咩事啦。即係話佢個炸漿咧就係唔夠凍，一係咧就個油咧就唔夠熱，咁啊多數咧都係炸漿唔夠凍㗎啦嚇。咁所以咧炸漿凍呢樣嘢都係緊要嘅，記住咯噃。好啦，咁啊跟住咧要做個薯條咯喎。嗱，呢一個薯條咧個步驟咧都需要啲時間㗎嚇。我哋切咗啲薯條先 ，OK？ 好啦，咁啊呢一個薯仔咧，我哋要揀一啲乜嘢款式咧，就最好揀一啲粉嘟嘟嘅薯仔啦。最好係乜嘢咧？就係最好用呢一個 baking potatoes 焗薯嗰啲咧，用嚟做炸薯條咧都好正㗎喎嚇。OK， 好嚟啦噃。首先啊，刨咗佢先啦。好啦，刨好晒之後咧，我哋就要將佢切條啦噃。咁我哋咧將佢大概切半寸厚嘅 ，OK？ 好啦。大概咁樣啦 ，OK。之前咧我已經切咗過啦，我哋咧就將佢放落啲凍水度先。好啦，咁啊切好咗啲薯條之後咧，我哋要將佢過水㗎噃。咁啊其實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用個筲箕喺個水喉下面咧係咁掃沖完之後咧再浸翻個水嚇。OK， 咁我哋要做咗呢樣嘢先。好啦，咁啊呢一個薯仔咧我就自己沖咗大概2次到啦嚇，咁啊直至到咧你見到啲水咧係唔濁啦嚇，咁樣就 OK 啦噃。好，咁啊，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煲下啲薯仔先啦。因為咧啲薯仔咧，其實你冇可能咧直接就咁咧炸嘅。你一咁樣炸咧，其實咧佢外面咧就會係脆晒啦，但係入邊咧唔熟嘅。咁所以你一定要做咗樣嘢先，就係要煮一煮佢。咁啊煮咗佢之後咧，再攞去炸咧就更加好啦嚇。OK。好，咁我哋首先咧就將啲薯仔放落個冷水度啦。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煮滾咗啲水先，唔好用大滾啊嚇，我哋用中火咧去煮滾咗啲水。咁啊等佢煮滾咗之後咧，再閂細啲嘅火，等嗰啲薯條咧再煮多佢3至到4分鐘到啦。跟住咧我哋就倒走啲水佢，然後咧我哋就要整翻乾嗰啲薯條喎，然後咧放翻落雪櫃，直至到你要炸嘅時候咧，先至攞出嚟。千祈唔好睇小雪呢一個步驟喎，係好緊要㗎嚇。因為咧雪咗之後咧，頭先記唔記得我講過啊？凍嘅嘢咧係令到嗰個油咧冇咁容易咧被吸收嘅，於是乎咧個薯咧就會更加脆啦。記住啊嚇！所以我哋做呢一個炸魚薯條咧，你真係唔好睇，哇係好似好簡單咁樣啦。其實咧當中咧步驟咧同埋一啲 food science 咧都係好緊要㗎嚇。我哋煮咗個薯條先。好啦，咁啊水滾咗之後咧，我再煮多咗佢4分鐘。不過咧我就較到好細火嘅。咁你煮到咁上下咧，你就會見到咧佢係起晒泡嘅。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將佢倒咗啲水出嚟先啦。小心辣手嚇。跟住咧我就會用水喉水咧沖下佢嘅。呢個步驟會唔會似曾相識咧？冇錯，就係我成日都教大家嘅 blanching 啦。有睇我啲片嘅朋友都應該知我講咩㗎啦。繼續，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擎一擎水，跟住咧再揾一個兜咧，就將啲薯條咧放翻喺一個紙上面啦。嗱，有機會咧啲薯條咧係會裂開㗎嚇，咁啊大家要留意。如果你唔想佢咁容易裂開嘅話咧，你可以唔煮佢4分鐘、3分鐘都得嘅。不過我就選擇咗4分鐘，因為咧我想佢入邊咧就熟少少咁嘅啫。咁但係咧有個代價啦，咁啊就係好似要我咁樣啦，輕手啲嗱，一攞已經爛啦，逐條咁樣攞出嚟，冇辦法啦，呢啲唔靚仔犧牲品啦。其餘嗰啲咧擺晒喺個兜度，有張紙墊住啲水，跟住咧我哋就會放喺雪櫃啦。咁其實咧就係起碼咧就放1個鐘頭嘅，咁啊等個雪櫃咧幫手咧吸一吸啲水嘅。咁其實咧
最好係點咧？最好咧，直情咧係放過夜添，仲要係放喺冰格，咁樣你跟住再去炸個薯條咧，簡直係 perfect 啊嚇！咁啊，所以咧睇下你自己想點啦。咁啊，起碼咧就放1個鐘頭嘅喺雪櫃入邊。OK，咁我哋而家放喺雪櫃先啦噃。如無意外咧，嚟到呢一刻咧，你應該條魚就喺雪櫃啦，嗰個炸漿又喺雪櫃啦，跟住咧啲薯條都喺雪櫃㗎。如果你是但有一樣嘢唔係嘅話咧，即刻放咗落去先。OK， 好，咁啊而家咧我哋要做乜啊？我哋就要開始咧炸呢一個步驟㗎咯噃。OK， 好，咁我而家攞翻條魚出嚟先。好啦，既然喺度啦，我哋要做啲咩嘢咧？我哋咧就要撒少少鹽。跟住咧，你就預備你嘅炸油咯噃。我哋咧就要將佢咧係熱到攝氏175度嘅嚇。OK， 嗱，我稍講個程序俾你聽，要做啲乜嘢先。嗱，而家咧我哋將個魚就醃咗啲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嗰個薯條咧喺呢一個175度嘅油入邊咧炸第一次。炸完第一次之後咧，嗱，我哋就會炸嗰個魚噶咯噃。炸完條魚之後咧，我哋就會炸薯條第二次。咁樣子咧，嗰啲薯條同埋魚咧就可以同一時間熱啦啦咧送俾你吔啦。OK 噶啦嘛，咁我哋繼續噶咯噃。好啦，個油咧就預熱咗咯噃 ，ready 啦。我哋咧就將個薯條咧放落去啦。不過咧，我哋一次過咧就唔好放太多啊嚇。嚟啦，跟住咧我哋就炸佢大概2分鐘。留意住個火咧，就一定要 keep 住佢係175度，攝氏175度啊！咁我哋咧嗰個目的咧，其實咧就係想將嗰個薯條嗰個內部咧炸翻再熟啲噶嚇。咁啊，其實咧我哋咧千祈咧就唔好炸燶佢喎嚇，因為咧燶佢嗰個步驟咧係炸第2次先出現嘅。OK， 即係唔係燶啦，金黃色啦嚇。OK， 2分鐘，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輕輕攞佢出嚟啦。然後咧揾嗰個有一個層架嘅兜咧裝住佢哋啊。OK， 等個油溫升翻之後咧，我哋就炸第2批啦嚇。OK， 咁啊一路炸晒佢為止。好啦，咁啊炸好咗啲薯條第1次，咁我哋將佢咧 hea 先，我哋放喺1、2角先啊。OK， 跟住咧我哋就要整嗰個魚咯噃。而家咧你喺個雪櫃度咧就攞翻嗰個炸漿出嚟先。樣貌咧就應該係咁樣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就要將佢攪翻勻勻佢啊！攪翻勻勻之後咧，你就要預備一啲中筋麵粉，因為咧我哋要將嗰啲魚件咧就搭啲麵粉上去，如果唔係咧佢就上唔到漿噶啦嚇。咁上麵粉喺個魚度咧都有另一個用處喎，就係咧保護下啲魚㗎嘛，等佢咧冇咁容易炸到乾晒㗎。好啦，啲魚喺度，記住，我哋一定要咧喺臨炸之前先至攞嗰個漿出嚟，凍就越好嘅。OK， 嚟咯噃，整咗啲麵粉上去先，跟住咧多餘嗰啲咧我哋拍走佢啊，記住咧4邊都要整咗，然後擺落個漿度，啲油咧你係應該咧繼續喺175度，攝氏175度啊嚇。OK， 好，跟住攞埋去，然後放落去啦。我建議大家咧，如果第一次炸嘅話咧，就最好咧炸1條先嚇。OK， 嗱，咁條魚我哋要炸幾耐咧？我哋要炸大概4至到5分鐘。咁咧，你一定要 keep 住嗰個溫度。如果太大火嘅話咧，佢有機會外面燶晒咧，你條魚入邊咧都未熟㗎嚇，小心啲，記住啦。好啦，呢一條魚咧，因為厚得滯，我啊發現咧。炸佢5分鐘咧先至 OK 嘅。好啦，而家炸好咯喎，5分鐘啦，哇，正啊，好靚啊！跟住咧，我哋放喺個架度，由佢休息下先。哇，我真係急不及待想食啦，已經。好，咁啊繼續咧炸埋其餘嗰啲魚咯噃。好啦，嗱，嗰個炸魚咧就已經炸好咗啦。如果你驚佢凍嘅話咧，你可以好似我咁揾個錫紙咧，輕輕咁。遮一遮佢，唔好冚實佢啊！冚實佢咧就會腍噶啦。跟住咧，我哋就要整翻熱嘅油，去到200度，攝氏200度。跟住咧，我哋就炸呢一個薯條第2次啦嚇。OK， 準備定個大兜，裝呢一個炸好咗第2次嘅薯條，然後咧就即刻滲啲鹽落去，咁樣兜下佢。OK， 人哋出邊都係咁做㗎咋。好，嚟咯喎，唔好一次過放晒，因為咧
你屋企係做唔到咁多嘅嚇，你個火力都唔夠嘅，寧願炸少少，好過炸衰晒。OK， 好嚟咯喎！咁咧嗱，做一個參考嘅啫，我哋大概咧係炸佢1分鐘度啊，1分鐘度啊，因為咧呢啲薯條較為厚。不過你都要睇一睇顏色 ，OK？ 如果啲薯條你覺得哇喺呢個顏色都差唔多咯喎，咁樣咁你就可以撈佢上嚟啦。1分鐘咧係一個參考啊，咁啊大家記住啦，嗱都差唔多啦呢啲。哇，啷啷聲啊！繼續 ，so happy！ 炸冧炸埋其他嗰啲先。好啦，炸完，跟住咧懶型仔咁樣，哇，撒鹽落去，然後兜，食得啦。哇，卒之食得啦！哦，不過炸完咁耐嘢，梗係飲啲啤酒先啦。Very good，OK， 跟住檸檬，然後咧就咁揸住嚟食啦。So yum， perfect。嗱，跟咗個步驟咧。你都有一個非常之好嘅炸魚薯條食㗎嚇，記住，最緊要就係凍呢個字 ，OK？ 冷藏呢一個步驟 ，right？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食嘢啦！Yes。